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咁啊，過去嘅6個禮拜咧，我哋放嘅片嘅速度啊，放慢咗好多啦。主要原因就因為老葉咧就去咗香港，咁所以咧就冇時間做片，咁有陣時咧啲片咧都係積落嚟嘅。咁而家我哋重新咧就同大家見面啦。好啦，Jackson打個招呼，我哋開始啦。好，大家好。好啦，今日咧就係咩呢個叫做咩啊？傳道書嘅第9章係啦。Ecclesiastes 9:1 For all this I consider in my heart, even to declare all this, that the righteous and the wise and their works are in the hands of God. No man knows either love or hatred by all that is before him. Before them 啊，咁啊個 them 個 God's 咧就係點解會變咗雙數唔知啦。我將一切事咧放在心上，詳細考究，就知道啊義人同埋智慧人並他們嘅作為都喺神嘅手中，或者愛或者恨都係喺佢哋嘅面前，人不能知道。嗱，呢個我唔係好明。呢個愛恨喺佢面前人唔知，咁即係話咩咧？你做所有嘅嘢，其實都冇乜意思，係咪啊？根本你做得好唔好，話喺神面前做得好唔好？喂，神話你都唔知，你自己都唔知，我知嘅啫喎。嗱，其實呢度就仲有一個大問題就係、你既然識得講話係 love 或者 hatred，即係話呢個咁嘅概念咧，就普通人都知噶。咁所以點解神知嘅同埋我哋普通人所知嘅唔一樣咧？或者話咧即係你所知嘅愛，神未必當你係愛㗎；你所知嘅恨，神未必當你係恨㗎。神眼中嘅愛恨係你哋唔知㗎，即係咁，我哋憑乜嘢要規劃自己嘅行為啦，連自己心中覺得愛或者恨都唔知，你點樣做人咧？下下都我問神，因為我點做啊？但係神從來冇答應過喎。嗱，所以呢個就係問題啦。咁但係佢嗰度就寫話，喂，你做啲嘢咧，聽我講我啲指令去做，但係做完之後，喂，可能我突然間話，喂，神話你做啲嘢唔啱喎，我唔中意喎，係嘛？咁點算咧？9:2 All things come alike to all. There is one event to the righteousness, and to the wicked, to the good, and to the clean, and to the unclean. To him that sacrifice, and to him that sacrifice not, and is the good, so is the sinner, and he sweareth, as he that fear an oath. 好啦，呢度咧就佢話咧就係凡臨到做人嘅事都係一樣，義人同埋惡人都會遭遇一樣嘅事，好人、潔淨嘅人同埋不潔淨嘅人，獻祭嘅同埋唔獻祭嘅都一樣。好人如何，罪人也如何；起誓嘅如何，怕起誓的也如何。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我都唔使你自己做好人定壞人啦，我做嘅嘢冚唪唥都一樣樣嘅，咁點咧？佢到底想講乜啊？我唔明呢個成句嘅意思係乜嘢啊？係咯？點樣係眾人嘅事都是一樣咧？即係你做好做壞都其實冇關係㗎，係咪咁嘅意思咧？係咯。咁我唔使做好嘢啦，咁就嗱，其實咪做唔做好嘢咧？嗱，其實咧就係啲人咧就認為做好嘢咧
就去討好神噶嘛，係咪先？係要上天堂啊嘛。喂，但係呢句説話話俾你聽，你做乜都冇關係，你亦都唔知道神會唔會當你做嗰啲係佢中意嘅嘢喎，係咪啊？係咯，咁即係話你啲信徒做嚟做去嘅嘢，其實都係得個吉嘅啫喎。咁根本唔知道你做得好唔好啊，啱唔啱啊，做得好啊壞啊定咁，對神嚟講冇乜所謂，你做又係咁，唔做又係咁，最後咧都係佢話事啫。所以你可以斷估啊，但係你斷估啱唔啱，你冇人知啦。因此咧，就到底而家係你應該係嗱，上面講到你所知嘅愛恨同神嘅唔同，呢度講到咧好人壞人所做嘅嘢都係一樣樣。咁即係點咧？我哋唯有繼續睇落去啦。好，繼續。9:3 This is an evil among all things that are done under the sun, and there is one event unto all, yea. Also the heart of sons of men is full of evil, and madness is in their heart while they live, and after that they go to the dead. 就喺日光之下所行嘅一切事，有一件禍壞，就係眾人所遭遇嘅都一樣啦。而且咧，世人心中啊充滿咗惡，活着嘅時候心裏狂妄，後嚟就歸死人去哪裏去了？講呢個係性惡論喎，即係人都壞人嚟噶啦啊！咁點有好人呢？嗱，佢呢度講佢即係中文，佢話為日光之下所行嘅一切事咧，一切嘅事喎 ，all things 喎，一切嘅事，咁啊呢個 evil thing 係乜嘢咧？你所做嘅所有嘢都係壞事，咁即係冇好人啦。都係壞事係咪咁意思咧？9:4 For to him that is joined to all the living there is hope, for a living dog is better than a dead lion. 與一切活人相連嘅那人還有指望，因為活着嘅狗比死嘅獅子更強。咁呢個想講乜嘢咧？譬如唔重要啦，唔好理佢譬如啦，講翻前面先。咁就話一切活着嘅人都係相連嘅，即係互相之間有關係啦。咁啊，因此咧，呢個人就有希望。咁即係咁嗱，如果好似佢上面講嘅，所有人都係惡人，你同啲惡人相連埋一齊，有咩希望咧？又我唔係好明啊。繼續 9:5 For the living know that they shall die, but the dead know not anything, neither have they any more a reward, for the memory of them is forgotten. 活咗嘅人知道啊必死啊，死咗人毫無所知啦，也不再得到賞賜，他們的名無人紀念。我又唔知佢想講乜嘢喎呢度喎，講嚟講去都係你始終瓜老襯都冇人咩㗎啦，咁啲人做嘢，喂個目的係上天堂，咁喺地球上都係冇嘢㗎啦，係咪啊？一樣啦，好似你話齋，我真係唔知佢想講乜嘅。話呢度第一件事咧，佢就話好啦，活着嘅人就知道會死啊！呢個第一句就大家都知啦，從來冇人可以唔使死啦，咁呢個冇問題啦。話死咗嘅人毫無所知，咁咪死咗就死咗啦，就係我哋佢自己知唔知我哋唔知，但係咧就佢而家話咧死咗人就毫無所知啦，咁死咗人就乜都唔知，咁就冇咗啦。好啦，跟住呢前面兩個都可以嘅，跟住你一個就也不再得賞賜。咦？原來你在生咧就係為咗賞賜嘅，
咁死咗之後咧就冇所謂啦，所以啊唔得到賞賜，咁樣就冇咗賞賜。咁樣呢個第一，第二個佢哋冇咗咩咧？就係佢哋嘅名咧就冇人紀念。但係如果你喺人間嗰時候做過好事或者壞事啦嚇，都有人紀念嘅。譬如如果唔係，我哋唔會流傳到有大衛王啊諸如此類嘅人嘅名喺度啦。咁就何來冇人紀念咧？又嗱，我嘅問題咧就係之前嗰句，佢話 neither have they any more reward。咁即係生嘅同死嘅咧，其實都冇分別，你都係得唔到賞賜噶啦，係咪咁嘅意思咧？係咯。咁你啲人做呢樣做嗰樣，又要個星期又去拜神，要去進貢，其實都冇用噶喎，係嘛？係咯。你同死嘅冇分別嘅啫喎，你都得唔到賞賜噶喎。我覺得啱唔啱啊？係咯，咁所以我解釋得啱啊，係咪？咁所以信嚟做乜咧？又佢自己話都冇用噶啦。係咯，所以我都唔係好明。繼續。啲信徒根本唔知佢。信徒根本冇讀過聖經，好多信徒都係只係聽喺教堂聽人哋講嘅啫。而家我哋同大家讀聖經，其中嘅原因就係俾大家知道實際聖經講乜啊嘛。係啦，所以你唔讀佢咧，你又唔知講乜，人哋噏咧，你又聽晒啦。你又信係啦9:6 Also their love and their hatred and their envy is now perished. Neither have they any more a portion forever in anything that is done under the sun。好啦，死咗之後當然係咁啦，佢哋嘅愛、佢哋嘅恨、佢哋嘅妒忌，早已經係消滅咗啦。喺日光之下所行嘅一切事，佢哋永不再有份啦。即係死咗人咩份都冇啦，呢個清楚啦。OK。9:7 Go thy way, eat thy bread with joy, and with merry heart, for God now accepts thy work。你只要去歡歡喜喜食你個飯，心中快樂喝你個酒，因為神已經係悅納你嘅作為啦。呢個同邊個講㗎？咁簡單嘅事，淨係做你要做嘅嘢，飲飲食食就已經夠啦。你做其他嘅嘢咧係多餘嘅，係咪咁意思咧？唔怪得咧喺以色列有啲宗教派別就乜都唔做，翹埋手嘅擘大口等啲食物跌落口嗰類啊。咁而家你就係一樣總之你信神咧就要歡歡喜食飯心中快樂你個酒即係飲酒同埋食飯，其他咩嘢咧都唔重要，因為神咧已經接受咗你嘅嘢啦。你嘅咩佢大 works， 我哋做乜嘢咧？做咗咩咧？冇講佢淨係食飯同埋飲酒啫但係佢之前嗰度講咩你做乜都冇用嘅喎。好人壞人所做嘅嘢啲一模一樣，咁到底係好定壞咁唔知啦咁即係其實即係你可以任意妄行啦，你做乜都得啦，橫掂好人係咁，壞人係咁，最終都係好似賭錢咁搏神當你做嘢係好事，咁你好事啦。如果神認為你做咗壞事，咁你落地獄啦，冇嘢㗎。但係你知唔知咧？其實你都唔知㗎喎。係啊，你唔知係做咗好事壞事㗎，係斷估㗎咋。9:8 Let thy garment be always white, and let my heart lack no ointment。你嘅衣服當時常潔白，你頭上亦都唔可以缺少膏油。即係件衫要着白色，要乾淨，頭咧就一定要搽啲油喺度，等啲頭髮立立令咦？咁即係話啲好多啲猶太嘅咩咧，就做嘢唔啱喎。佢着黑色嗰啲又唔啱啦。係着件白色衫嘅啫喎。應該淨係着白色衫啫，唔應該着其他顏色嘅衫。白色嘅喎。9:9
Live joyfully with the wife, whom thou lovest all the day of life of thy vanity, which he hath given thee under the sun, all the days of thy vanity, for that is thy portion in his life, and in thy labor, which thou takest under the sun。喺你一生虛空嘅年日，就係神賜你喺日光之下虛空嘅年日，當同你所愛嘅妻快活度日，因為咧那是你生前喺日光之下勞碌嘅事所得嘅份。喂，有啲人娶唔到老婆，有啲人揾唔到老公，咁點算啊？嗰啲唔係人。嗰啲唔計入個咩啦，係嘛？嗰啲唔計㗎。9:10 Whatsoever thy hand find to do, do it with thy might, for there is no work, nor device, nor knowledge, nor wisdom in the grave, whither thou goes。凡你手所當做嘅事，要盡力去做，因為咧你所必去嘅陰間係冇工作、冇謀算、冇知識，亦都冇智慧。前面講唔係話你淨係要專心食飯、飲酒同埋中意老婆咩？而家加多一樣嘢啦，你要做嘢㗎，做嘢要盡力去做。喂，嗱，我呢度我覺得有唔係好明啦。嗱，之前呢句咧就話，喂，你做嘢盡力去做啊，係咪？佢話因為咧，你所必去嘅咩咧？嘅時間咧，定係陰間咧？係冇工作嘅，即係話你一定要死噶啦，係嘛？咁即係話想講咩啫？咁話你喂，你係咪叫你生前做嘢就要盡力去做？因為咧你死咗之後咧就等於乜都冇晒啦，又唔使做啦。喂，咁係咪點啊？啲人話喂去咗天堂，咁係咪有嘢做嘅咧？定係喺度嘆世界嘆到你悶到嘔，日日都喺度崇拜耶和華，冇嘢好做9:11 I returned and saw under the sun that race is not to the swift, nor the battle to the strong, neither yet bread to the wise, nor yet riches to men of understanding, nor yet favor to men of skill, but time and chance happen to them all。我又轉念啦，見日光之下，快跑嘅未必能贏啊，力戰嘅未必能勝，智慧嘅未必得到糧食，明智嘅亦都未必得到資財，靈巧嘅未必得到喜悅。所臨到眾人手上，幾乎都係當時嘅機會。即係你聰明都冇用，你做好嘢都冇用，乜都冇用，完全咧係睇運氣啊。9:12 For man who knows not his time, as the fishes that are taken in an evil net, and as the bird that are caught in the snare, so are the sons of men snared in an evil time, when it falls suddenly upon them。原來人咧就係不知道自己嘅定期，魚被惡網圈住，鳥就俾網羅捉住。禍難咧必然臨到嘅時候咧，世人陷在其中，也是如此。即係有咩衰嘢發生時，你都避無可避啊！喂，咁呢個喂啲聖經啲傳道嘅人話，喂，
你信耶穌就你祈禱就得，你就可以得到你所要求嘅嘢個噃。而家似乎咧呢一本書想講俾人知嘅嘢就係冇用噶，乜都係已經上天安排咗噶啦啊！好嘢好，壞嘢好，無論你努力唔努力，你得嘅嘢全部靠運氣。衰起上嚟嘅話咧，亦都無所避開啊，避唔到嘅啊。9:13 This wisdom have I seen also under the sun, and it seems great unto me。我見日光之下有一樣智慧，據我看來乃是廣大啊！可能真係講到啦啊，到底乜嘢先係真正有用咧？嗱，呢個好奇怪嚇。佢話 this wisdom 咧 have I seen under the sun， 即係話嘢，即係話咧個神咧係咩嘅喎？係咪啊？係佢睇到嘅喎。佢而家講係 wisdom 啊，個 wisdom 係咩嘢唔知道，佢 wisdom 可以睇得到嘅啊，呢個好出奇啊！不過冇用啊，呢個就呢個作者認為自己咧就已經見到知道乜嘢係智慧啦啊。9:14 There was a little city, a few men within it, and there came a great king against it, and besieged it, and built bulwarks against it。好啦，就有一個小城啊，其中人數稀少，有一個大君王嚟到攻擊，收足營壘啊，將城啊就圍困咗啊！講緊幾時咧？而家總之啊，講緊古仔啦啊！從前我有個小鎮啊，入邊有啲人啊，好少人嘅啫啊，不過有個偉大嘅王咧，要攻陷佢啦，咁點咧？咁呢個嗱，呢個所謂叫小城啊，究竟有幾多人咧？冇講，就係啊，佢呢度寫咧 a few men， 咁即係話係咪一個叫做城咧？如果一個 few men 嘅時候，係咯，我唔知啊，定係一條村啊，定係咩咧？點解佢叫做小城咧？我又唔明啦。9:15 Now there was found in it a poor wise man, and he by his wisdom delivered the city, yet no man remember that same poor man。啊，城中有一個貧窮嘅智慧人，佢用智慧咧救咗個城，但係冇人紀念呢個窮人。咦，有個皇帝要打呢個城，喂，呢個城咧入邊有個窮人喺度咧，喂，佢冇講呢個窮人做咗乜嘢喎？啊，淨係話呢個窮人救咗個城啫，啊，但點樣救我哋唔知啊。9:16 Then said I, wisdom is better than strength. Nevertheless, the poor man's wisdom is despised, and his word are not heard。我就話啦，智慧係勝過勇力，然而咧嗰個貧窮人嘅智慧俾人藐視，佢嘅話咧就冇人聽從。呢個又想講乜嘢啊？即係窮係冇用嘅，窮咧就係冇人聽到，冇人會理會你噶啦。雖然你好聰明啊，窮係一個重要嘅罪學啊，犯罪嚟噶。你窮，所以咧你就連你嗰啲聰明啊、智慧咧，即係人哋都會藐視。嗱，咁我好奇怪啦，佢第一句寫咧就話智慧咧係比勇武咧更加好，係咪先？係。但係喂，窮人嘅智慧就冇用噶噃，要聰明人嘅智慧先有用喎。有錢人嘅智慧先有用，窮人係冇用嘅啊。9:17 The word of wise men are heard in quiet, more than a cry of him that ruled among fools。寧可喺安靜之中聽智慧人嘅言語，不聽掌管愚昧人嘅喊聲。咁係代表咩咧？
咁邊一個係定係愚昧嘅人咧？窮人就係愚昧人啦。佢上面講咗啦。係咪要應係咪下出嚟我 IQ 150你先聽咧 ？IQ 90你就唔使聽咧 ？9:18 Wisdom is better than weapon of war. But one sinner destroy much good. 智慧勝過打仗嘅兵器，但一個罪人能敗壞好多善事。嗱，第一句我係贊同下，第二句想講咩咧？咩係 sinner 咧？即係嗱，從另一個角度嚟講就係成事難啦，敗事易，即係將嘢整好咧就難啦，但係將啲嘢整和咧就容易。但呢個佢用嘅就唔係好似我哋所講嘅，即係整和整壞嘢嘅話咧，一個罪人一個犯罪嘅人，咩叫犯罪嘅人咧？即係一個犯罪人可以將好多好事，即係嗱，我唔知咩叫好事啊？好事係咪即係幫人哋啊？譬如人哋肚餓你俾嘢食物啊，俾食物佢啊之類，咁呢啲係好事啦。跟住一個犯罪人可以將呢啲人嘅本來應該分得到嘅杯啲飯啊之類俾佢搶走咗，所以話有好多好事啦。喂，但係個問題就係個 one sinner destroy much good， 咁即係喂，但係聖經入邊話乜嘢啊？啲人成日都話咩啊？一開始就話你哋生出嚟就係罪人嚟㗎啦，係咪啊？如果係咁嘅話，何來善人咧嚇？咁冇好人㗎啦，係咪啊？係咯。咁你想講乜嘢啊？唔知不過咧就係聖經我哋讀嚟讀發覺就係嗰個佢嘅所謂周圍所俾提供嘅資料啊，係咪都好模糊啊？因為好嘅壞，咩叫好事，咩叫壞事，冇從來未講過㗎。似乎咧就唯一我所知就係你拜耶和華，肯為耶和華奉獻，咁就係好人。但係你所做嘅嘢話未必同你一樣。你都唔知嘅喎，你覺得好啫喎，有嘢喎，但係神未必一定係咁講嘅喎。你個奉獻可能神中意咧，可能神食齋嘅，但係而家你聖經猛教人要劏牛劏羊。唔係神唔係食齋嘅，係神係中意 barbecue 嘅。嗱，聖經講到耶和華係中意 barbecue， 但係事實上耶和華中意乜？我哋斷估嘅啫喎，真係唔知喎。係啊，可能耶和華真係中意係食齋嘅喎。各位你哋錯啦冇嘢嘅。原因點解要供應牛羊咧？因為啲祭司中意食肉所以叫你供應牛羊神食乜唔重要好啦，呢一集就到呢度啦，咁我哋就下集同大家再見啦。拜拜。好，拜拜。